唔要啊！等陣臭味啊！我話全新嘅啫，我知有個。啊！你真係要？我想嘗試。佢未啲吧？喂，係真係啲吧？勁嗰啲係咯。喂，你冇要啦係咪？要啲唔少啦。嗰條肉都冇得喎。係咯。諗下啲呢度做咩？唔係喎，你嗰陣時咪買過咩？嚇！我安啲打波啊！唔係啊，好細個。哦，嗰個阿 Sir。係啊，有買啊，有。我有上過喺下邊喎，咁你有上過喺？係啊，我記得。滑手玩咯，你冇玩嗎？我記得我有上，我冇玩喎。喂，落球啊！因為一隊波點啊？你啊，你咪俾乜？5月啊，5月喎。其實不如唔好用佢啲牌，不如轉咗。有咩好啊？Happy New Year！多謝拍攝，啱咯。而且我攞我老豆嗰時。哇！60蚊內，咁我真係100。俾 cash 佢得，你俾 cash 佢挨翻打翻佢得。但係你右手手邊啊嘛。
個位置啊！長輩，咦？點解你跛咗嘅？唔好問啦，要問就問 Jason 啦。佢踢跛咗你隻腳？佢踩跛咗你。加咩啊？